好多朋友話，如果你嘅車匙喺架車裏邊，或者你唔見咗你嘅車匙，你屋企有 spare key 嘅話咧，你唔使叫你屋企人攞 spare key 嚟嘅，你只要叫你屋企人咧同你通電話，然之後喺個電話嗰度撳嘟嘟個門都會開。我哋今日要試下究竟得唔得啦！而家我哋嘅同事阿 Jeff 同埋阿美欣同埋我哋嘅 Vincent 我哋 producer 咧就喺個 building 裏邊啦。咁我要叫佢試下撳一撳嗰個 remote control 睇下架車咧有冇反應啦。你一撳得冇？得冇？喂！咁我都遲咗喎。冇反應，再撳。出聲啊！費事我哋嘅聲影響佢嘅 frequency 啊！好，撳啊！撳緊。喂，得啊喂！係得㗎！我睇到咗。OK，原來個秘訣咧就係點點，唔好出聲。係啦，嘈到死，而家咪出聲啦。OK，揸車上嚟咗我哋。揸車上嚟係咪？鎖匙開唔到車。Thank you，證明呢個實驗咧係得嘅。